事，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Brian? Giselle! Oh my god! 啊，呢一位小姐咧，咖啡要豆奶 ，right？ 咁你都仲記得？係啦，頭先你覺得個 forum 點啊？我自己咧就唔係好熟 money laundering 啲嘢嘅，不過好彩師傅今次帶我哋嚟，咁算聽過下打個底先咯。啊，我記得啦，之前 Woody 師傅咧差啲接咗一單大 case， 不過好奇怪㗎 ，A 公司告 B 公司，不過咧兩間公司咧都唔知做咩生意㗎喎，唔知點解牽涉到嘅銀碼咧好大嘅。咁之後點啊？之後咧師傅就叫我 check 下咧兩間公司嘅背景啦，佢哋都唔知係咩外國公司嚟嘅，所以最嬲尾咧就冇接到單 case 啦。可能咧以為你哋細 firm，博你哋唔為意啊？咦，乜啊豆豆同阿 Quinton 同一個 chambers 㗎？點解你會突然之間嗌翻我豆豆嘅？係喎，我叫慣咗口，我都冇為意添。佢咧啱移民澳洲嘅時候咧，生得好鬼細粒㗎。咁我阿媽咧成日話：哎呀，隔離屋個女仔咧生到成粒蠶豆咁啊！咁啊叫下叫下，咪叫做豆豆咯。我爭啲真係唔識應你啊！真係好耐冇人咁樣嗌過我啦。如果唔係你叫我啊，我真係認你唔到啦！依家大個晒又靚晒。咦，你哋兩個咧喺澳洲唔係鄰居嚟嘅咩？點解好似好耐冇見咁嘅？我同 Brian 之前係鄰居嚟嘅，之後咧我哋仲讀埋同一間 college 添，所以 Brian 係我師兄嚟㗎。不過後尾咧我同我媽咪搬走咗嘛。你記唔記得 Milky 啊？記得啊，佢點啊？幾好啊！依家12歲啦，仲好精靈，仲識得咧每日擔報紙俾我添啊！我記得我初初移民到澳洲嘅時候咧，啲英文真係差到不得了，我請 Brian 幫我補習。我入 college 嘅時候咧 ，Brian 已經做緊 bar 㗎啦。咁又冇咁講，即係其實咧佢都教過我唔少中文嘅。我最記得咧就係九牛一毛咧，唔係佢教我，我以為係一隻狗個狗啊！你會教人中文？不過我讀 law 咧都係因為 Brian 跟佢尾啊嘛。哇！你唔好講得咁難聽，我幾時有條尾俾你跟住啊？Mr. Fan， 出咗院啦？好啲未啊？食咗藥都會扎醒，有時想打俾你，又驚阻住你。我同學校講咗啦，通知咗你未？啊？校方決定破例，俾你延期到月底交，呢個係你最後機會，要好好把握啦，知道嗎？知道，多謝你 Mr. Fan， 多謝你。Molly 啊，我收單 for 張 Miss Rap， 你幫我做下 research， 睇下啲案例，同埋睇下同類型產品嘅價錢同埋內容啊。仲有啊，司機由呢度停車啊！呢度唔停得車，要轉咗彎先啊！阿當呢？老闆出咗未返啊？佢出咗去幾耐啊？都有2個鐘啦。哈！又留低部電話。小姐啊，你係咪揾到老闆有事啊？不如你留低口信，佢返嚟我話返俾佢聽啦。我想問下咧，頭先龍和道係咪發生咗一宗交通意外啊？我想問個傷者去咗邊間醫院？哦，好唔該。華一 Earth Life 吓，就隔我哋2條街，咁傷得重唔重啊？OK， 好，拜拜。老闆返嚟啦，有人揾你啊！老闆，咁我收工先啦。好啊 Vivian，你揾我啊？
我頭先坐車經過，我見到個 van 仔撞單車，我見到個人上咗白車，我以為係你啊。每一秒，每一次，願意與你分享。我以為你瞓咗添。點啊？今日個論壇搞成點啊？我都唔記得埋翻 Woody 添。都係咁上下啦。我尾分組討論嗰陣，同澳洲、新加坡、紐西蘭一組，大家交流下。香港呢方面咧，就唔算係最好，亦都唔係最差嗰個啦。你有冇聽我講嘢㗎？嗯。誰在意得失有幾多？今天的我，今天的你，能遇上彼此欣賞。晏晝你揾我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晏晝？嗯。哦，冇啊，諗住晏晝我哋食 lunch 啫嘛。真係冇嘢想講。將你哋嘅腰骨挺直，放鬆你哋嘅肩頸，然後大啖咁吸一啖氣，將呢一啖氣引導去你哋嘅丹田嗰度，然後想像下將呢道氣留喺你哋嘅丹田嗰度5秒，5、4、3、2、1，然後想像下你嘅負面情緒，平時嘅焦慮、煩躁、不安、傷心，將佢哋融入去呢一道氣入邊，然後慢慢咁隨住呼吸，將佢呼出你嘅體外。再幻想下你哋身處一個草原嗰度，有陽光，有草地，周圍好安靜，好舒服。其實頭先我都唔知丹田喺邊，不過上完靈修堂之後咧，我又覺得個人真係舒服啲、精神啲喎。其實頭先靈修嗰堂咧，係教你點樣透過調節呼吸，放鬆個人同埋精神。嗯，我諗如果你要喺屋企坐定定，乜都唔做，淨係呼吸咧，唔好講2個鐘，我諗2分鐘我都頂唔順。靈修啲嘢咧，唔係一朝一夕嘅，要行之以久，仲唔可以懶。
你每日起碼用半個鐘頭去做靈修功課，仲有要早睡早起，咁先有效。每日要半個鐘啊？使唔使咁長啊？正式嚟講，每日要淨修1個鐘㗎。OK， 我盡量啦嚇。你就因為長期冇休息啊，冇放鬆，所以累積疲勞，所以你成日頭痛啊、失眠咁。啊，我建議你咧都係時間諗一諗，不如行開下，放個長假，翻嚟先再重新出發啦。邊有咁易啊？我走咗，公司啲嘢點啊？我諗如果我想放鬆下咧，唯有跟你嚟多幾堂靈修啦。我哋唔係叫咗紅酒咩？我知你一定未飲過尼泊爾啤酒啊，特登叫俾你試。啤酒太苦啦，我麻麻地。呢種啤酒唔苦㗎，你試下先啦。呢隻啤酒又真係唔係好苦喎，同埋咧佢有好香嘅麥味喎。咁下次會唔會再試咧？應該可以接受嘅。咁恭喜你啊！喺你嘅生活裏邊又多咗一種選擇，你嘅世界又闊咗啦。喂，隔離台啲咖喱咧，好似幾好食喎。你想食啊？Wow, the curry looks really nice. It's fantastic. May I try some? Of course you may. Which one would you like? Just curry. Let me help you. Does this one? Yeah. There you go. Okay. Enjoy it. Okay. 嚟試下。Hey, thanks for your curry. How about some wine? Thank you. Okay. Yeah. How about you? Yeah. Come on. Cheers. Hey, Santé. Okay. Cheers, everybody. Hey. Could I have some as well? Sure. Okay. Cheers. Cheers. 你又問人哋攞嘢食，又同人傾偈，仲請埋人飲酒，你都幾唔怕醜㗎喎。好，係唔知醜。呢個餅好好食㗎，試下。試下。Thank you。好食喎。好味啊！食多嚿。嗱，禮尚往來啦。你知唔知道飲咗酒除咗揸車犯法之外，踩單車都犯法㗎？我真係唔知。係咁都唔錯喎。係 sorry 啊，唔好意思遲到。sorry。Duncan，介紹你識。 Brian 張。Duncan 人。係。
今餐真係好豐富，多謝晒。唔使客氣喎。澳洲嗰邊嘅法律系畢業生揾嘢做難唔難啊？其實都難㗎，因為成個澳洲大約有成36間法律學院，平均每個畢業生要1個打7個先可以揾到嘢做。咁所以Giselle選擇翻嚟香港做嘢咧，其實都啱㗎。以前香港啊得1間法律學院，而家有3間，都仲未計喺海外回流嗰批。我前年翻嚟考 PCL 嘅時候咧，都覺得競爭好大。其實澳洲來來去去咧都得嗰2-3間嘅大行去請人，但係咧因為近年生意咧都唔係真係好好，咁所以都唔會傾向請新人，所以新人要入行嘅機會咧就更加難。其實香港洗黑錢嘅 case 多唔多嘅？據我所知咧，喺呢10年8載喺大陸流入嚟香港啲唔見得光嗰啲錢啊，大約都有幾千億。呢個就係官方統計數字喎。Quentin，你哋早2日咪揾到啲數據嘅？哦，2014年到而家為止咧，洗黑錢嘅個案大概係60宗。前嗰3-4年啊，平均每年咧都要200個 case 㗎。但係捉嚟捉去都係啲蝦毛啫喎，啲大魚都仲未上釣。大家諗都諗到啦，60幾歲嘅阿婆住公屋，每個月啊有成億過手嘅銀行，明知佢俾人利用，但係都俾人判咗10年。唔知澳洲有冇試過律師咧俾人告洗黑錢嘅咧？香港試過，有個律師咧幫個客打一單洗黑錢案，個客咧就叫個律師變賣佢啲資產，話先有錢俾律師費。結果個律師俾 ICAC 拉咗，話佢同個客一齊洗黑錢，好在後尾打得甩咋。但澳洲好似真係冇呢啲 case 嘅喎。咁咪好牙煙咯，師傅。呢啲 case 我哋接唔接受啊？係咯，如果個客拿起手都係拿大錢，佢邊度有乾淨錢打官司啊？其實被告可以向律政司申請批准佢動用部分資產咧嚟打官司，至於係幾多，咁就要視乎律政司點樣決定。冇咩事啊嘛？我冇，個客打電話嚟問啲嘢啫。翻去坐啦。范大狀，有位學生揾你。 Mr. Fan， 我可唔可以阻你少少時間？住咗 Quentin， 10分鐘 TP 之後翻嚟。哦。有咩想講 Mr. Fan， 你有冇收到我封 email 啊？我睇咗，咩原因都好啦。抄襲喺學術界係一個不可原諒嘅行為。Mr. Fan， 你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啊？我病咗咁耐，我真係冇時間寫篇文啊！你嘅功課已經一拖再拖，學校已經酌情俾咗個寬限期你，但係你就求其喺網上面抄啲嘢落嚟。你係讀 law 嘅，點可以知法犯法嘅？我知錯啦，我真係知錯啦，我而家即刻翻去寫，我即刻翻去寫。Mr. Fan， 你可唔可以俾我合格？你可唔可以唔好廢我？我真係我唔會俾你合格，你要為你嘅行為負責任。Thank you， 唔該晒。點啊？呢個點啊？幾好啊，不過最驚佢騎後揾馬做咁長啫。唉，好難請人㗎啦。不如睇下江肯唔肯幫手啦。大 case 又話雙神，細 case 又話交俾 Junior 做。佢1個禮拜先得嗰幾日喺公司，唔係又係喺房度炒股票。佢做 consultant 啫嘛，我哋又唔使出糧俾佢嘅，有 case 咪分咯，最多我蝕間房俾佢啫嘛。唉，阿楊又成日病，佢啲 file 啊我又要頂埋。TK 係咪唔翻嚟啊？揾過佢㗎啦，佢話而家最緊要揾奶粉錢，邊度人工高咧就去邊度。死唔去嘅，我哋啱啱開始嘅時候人手咪仲少，咪係咁做。我知你辛苦㗎啦，所以你下次分 file 嘅時候咧，預我一份。我唔想你冇晒家庭生活，你老公 Marcus 找我晦氣。佢啊，佢咪仲忙過我。我當初揾你做 partner 嘅時候咧，冇叫你賣仔又賣埋老公㗎。做咩啊？而家有人同你投訴，我忙到唔要個仔，唔要個老公咩？唔係啊，最好啦，係我真係孭唔起啊！放心啦，我識得錫住自己㗎啦。
總之咧，冇人靠得住嘅。唔係喎，我最靠得住喎。同你 partner 咗咁耐，你唔係唔知係嘛？所以有乜嘢咧就唔好擺個心嗰度，講出嚟，我實幫手嘅。哦，你似乎暗示緊一啲工作以外嘅嘢，我需要你幫手喎。係咩？係咪講出嚟咯？反正你過去最重要嘅時刻我都在場嘅。你拍拖、結婚、生下做 B， 跟住升做律師樓 partner。我知你當做 B 係半邊仔啊嘛。你知道就好啦。總之都係嗰句，在公在私，我哋都係一家人。一家人如果遇到難關咧，就應該要一齊度過。阿大師啊，我個樣似有難關要過咩嚇？係，即係咁講啫。不過就算有，又如何啦？難關又好，情關又好，我呢一世人都遇唔少啦。如果真係避唔過嘅，就當人生一個歷練咯。就咁嘅。其實咧，我就冇乜嘢驚，最驚咧就係啲難關啊、情關啊唔嚟揾我咋。薰衣草同忘憂草咧就可以去火安神，洋甘菊同香楓葉咧就可以舒緩頭痛胃酸，菩提子咧就舒解焦躁、緩和情緒，啱唔啱啊？好犀利喎！你居然知道晒佢哋嘅作用喎！我信你啫，但我自己都要做功課嘅。嗱，失眠咧就有好多原因嘅，單一花茶咧未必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所以我特登幫你將幾種配埋一齊。做咩唔講嘢？冇嘢。喂，認唔認啊？呢件就係你之前叫我整嘅 cosplay 武器啦。你真係好叻叻豬啊！係咪整咗好耐啊？都唔係好耐啫。好彩有你咋，如果唔係下個月個 cosplay 展都唔知點算啊！我訂嗰件 cosplay 衫翻咗貨啦，尋日一 set 一定正到爆啫！我而家試俾你睇啊！吓？試？而家？等。你而家試得啦？我講笑咋，下次先試俾你睇啦。哦。飲酒嚟啊？同 Benny 阿的開完會，本來諗住早啲翻嚟嘅，點知俾佢哋拉咗去食飯。完埋手頭呢幾個 case， 我諗我真係可以放假，好唔好啊，老婆？咩好唔好啊？今日我去旅行社攞咗啲 catalog。復活島？講個算數噶嘛？你知我實得㗎啦。你係老細嚟㗎，有 Woody 頂住咪得咯。喂。你而家喺邊度？靚女，點㗎？我同你翻屋企飲啊！我唔同你翻屋企啊！嚟啦！做咩啊？你想點啊？飲酒啫嘛。Mr. Fan，好，我送你翻宿舍。我唔翻宿舍啊！夜媽媽你唔翻宿舍想去邊啊？你唔好再飲啦。我唔想翻去啊！我送你翻學校先好冇？翻去再傾嚇。清醒翻啲未 ？Mr. Fan， 份 paper 我真係唔係有心抄㗎，我淨係想引用少少資料㗎咋。你可唔可以俾翻次機會我？我下下得翻我爺爺嫲嫲，佢
佢哋等住我做律師養佢哋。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 ，Mr. Fan？ 我同情你嘅遭遇，但係我唔可以認同你嘅行為。抄襲係好嚴重嘅事，任何一間大學都唔會姑息嘅。呢件事我一定會同學校講。唔好啊 ，Mr. Fan！ 你要有心理準備。唔好啊！我求下你 ，Mr. Fan！ 最近面色好好喎，成個都精神晒，證明你有聽話、早睡早起，同埋肯努力做零售。當大師叫到，點敢唔聽話啊？既然係咁，俾個獎勵你，你眯埋眼先。我知你工廠忙，要行開10日8日真係唔容易。我交我有間度假屋。環境非常唔錯，如果你想行開2、3日休息，歡迎你隨時入去住。Thank you。你都仲未話俾我聽，做咩今日唔喺公司附近食 lunch， 要專登揸車嚟到呢度食啊？唔中意呢度咩？學某人話齋，老婆簽咗賣身契啫，都要氹㗎。嗯？我哋咖啡都飲緊㗎咯喎，你會唔會搞錯咗啊？仲想 main course？ 冇搞錯，呢個先係真正嘅 main course。去治你嘅 e-ticket 啊！我哋終於去復活島啦！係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大熱天時仲要陪我周圍去。如果唔係今次你翻嚟咧，同埋 Quentin 又識路，我真係唔知道香港有咁特別嘅地方啊！係啊，呢地方咧越嚟越少㗎啦，有地都係嚟起樓啦。遲啲啊，想見棵樹都難。小心！冇事啊！真係冇事嘛？係咪見唔舒服啊？我有啲想嘔喎。咁我睇下有冇交代文俾你啊？咁我都落去問下人啦。
喂，豆豆，你翻香港咁耐，仲有冇行山啊？梗係冇啦，而家有得放假都留喺屋企啦。你記唔記得啊？嗰陣時唔係咁嘅喎，你同我孭住個 sack 由 Thredbo 沿住 Kosciuszko National Park 啦，跟住個 Main Range 一路咧就過埋去澳洲最高嘅 Mount Kosciuszko， 仲未算，再去埋 Canberra 你都仲 OK 嘅喎。梗係啦，嗰陣時唔 OK 嗰個係你喎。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去到 Kosciuszko Park 嘅時候咧，你學人去釣魚啊，瞓着埋添啊，爭啲跌咗落個湖度，好彩我掹實你咋。哦，係嘅，去 Cairns 嗰次又唔見你掹住我嘅。哦，你講冰雕針嗰一次啊？嗰次咧你真係點啊？坐低。嗰次你怕死啊？你真係唔跳落去咩？有冇事啊？冇事，行得嘅。咁我扶你。好啊。呢度啲古蹟嗰啲咩名稱㗎喎，犀利啊！咦，影得幾靚喎！你過去啊，我幫你一齊嘅。跟住快。喂，你哋做咩啊？你知唔知呢度咧係全香港最南嘅地方嚟㗎？咁又點啊？呢度啲石頭會講嘢㗎。咁得意？唔信啊？試下。嗯哼。係啦，你記唔記得我第一首教你念嘅詩啊？你講緊 Funeral Blues 啊？好耐冇聽過啦，念一次嚟聽下。 Stop all the clocks. Cut off the telephones. Prevent the dogs from barking with a juicy bone. Silence the pianos and with muffled drums. Bring out the coffin. Let the mourners come. Let airplanes fly softly overhead. He was my north, my south, my east and my west, my working week, my Sunday rest, my noon, my midnight, my talk and my song. I thought love could be forever, but I was wrong. Brian 冇事嘛？ Irene 3個月前走咗，cancer。 I'm so sorry。我同佢一齊咗9年，再同佢多9年。仔啊，你仲喺度等你嗰個星星朋友啊？嚇！係咯，都未等到。你諗住同佢去邊啫？散下心啩，
或者可以穿越時空翻去舊時。嚇？翻去舊時嗰度啊？我好想翻去10幾年前嘅澳洲，揾一個細路女，教佢講英文，教佢揸筷子，同埋叫佢豆豆。你識個咁嘅人，點解我唔知嘅？如愁恨化輕煙，世上無波浪，請君將緣分怨恨全忘。啊哈！我要飛往天上，啊哈！像那天鳥翱翔，啊哈！話裏充滿希望，啊哈！就有溫暖太陽。今日喺蒲台島，你哋兩個冇咩嘛？原來 Brian 個女朋友再派 cancer 走咗。我睇得出你哋兩個雖然冇聯絡好耐，但係仲係好 close。佢係我第一個老師，教識咗我好多嘢。我讀 law 嘅時候，佢送咗呢個盒俾我。佢話呢個盒唔係淨止我嚟裝假髮㗎。仲裝咗啲咩啊？ All my hopes and dreams。Come in。AEC 保險公司有單新 case， 我同佢公司講咗。 我會接手。你唔係有單鋪碑同埋單醫師跟緊嘅咩？單醫師好快搞掂啦，遺產有 counsel 跟，你放心放假，好地休息，翻到嚟咧就唔會三心兩意。講咩啊？未發生嘅事，遲早會發生，發生咗咯，你咪知道點樣做咯。做 B 你唔准夜瞓啊嚇！同租店姐姐講話呢2個禮拜唔使嚟啦。仲有我擺低咗鎖匙俾 Uncle Woody， 佢會上嚟睇你嘅。好啦，唔講啦嚇，拜拜。喂 ，Mr. Fan 你好啊，我係 Iris 啊，你今日會唔會得閒翻學校啊？咩事啊？院長想你翻嚟開個好 urgent 嘅會啊！我而家喺機場喎，我同太太就嚟上機㗎啦，2個禮拜後先翻。 咩會咁緊要啊？係關於一個叫李丹嘅女學生㗎。佢咩事啊 ？Sorry 啊，我唔可以同你上機。點解啊？發生咩事啊？有個學生，我學校發生咗件事，我今日一定要翻學校處理。要啲乜嘢事咁重要啊？ 你唔可以去同學校講，叫佢揾第二個人幫你處理嘅咩？佢哋唔知你放緊假嘅咩？點解一定要隨傳隨到啫？總之呢件事好緊要，我唔可以跟你過去住。喺嗰邊我安排咗旅行社接待嘅，不如你過去先啦，我唔想掃你興。你唔想掃我興？呢次旅行，我哋講咗10年啦，你而家叫我自己一個人去？ 我盡快搞掂件事，我即刻過嚟 join 你。唔使啦，你唔去啊嘛，我自己去。
啊！